而家咧，每個樣嘢要公食先成啊嘛，係咪啊？你像以前。會貓多啫，啊！我冇食。呢啲我冇食開你呢度食啊！好滑，好有魚味嘅呢只。佢冇骨啊，應該。骨係有，不過你識食就冇骨，唔識食就好多骨。係啊，真係。點解佢個嘴爛咗嘅？你吊佢。識食就冇骨，唔識食就好多骨。煎咗就用骨，煎輕輕你成條啫兩咬住佢個頭嗰度，啜咗成條骨掹晒出嚟就好食。好滑。好話呢啲好食過你成班你啲。呢啲會做咩魚仔？又啱啦，人啲賣魚佬都揾呢啲魚嚟食啊！係啊，啲人識點食，啲人咧都潮州佬第一係潮州。